你覺得我有冇情緒化？我冇喎，我仍然都覺得你係咁溫柔咯，溫柔咁歡愉，咁好笑咯。啲人話生完之後可能就會情緒再會波動啲。唔緊要啦，我相信你都唔會嘅，唔使驚，唔使驚。不過我覺得我哋真係好好，能量好好，因為有個小朋友，所以我容易開心咗好多，或者係即係我本身都容易開心，但係唔好意思，咩啊？個鼻好酸啊！點解你個鼻好酸啊？你係情緒爸爸，你有咩咁感動啊？即係人生，我覺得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禮物，係事業係我嘅一切，係我全部。而家係即係多咗一樣嘢，咁變咗我覺得經歷咗咁多嘅時候，到而家準備要迎接一個小生命出嚟嘅時候，我覺得係我 feel 到我踏入咗人生另一個階段。呢啲嘢其實好多人都唔知，真係付出咗好多時間喺我工作上邊，有幾多時間係幾多日係冇瞓覺，係為咗演好我自己，做好我自己嘅工作，去儲一個能量去準備未來，可以有更加大嘅動力去為我嘅屋企咧，喺我嘅工作上面再尋求一個突破。呢個係我覺得最感恩嘅一件事。哎呀，我爸阿媽都話你好好啊！你而家個樣，你話你而家仲好過你以前，就係話你個能量好好咯。有冇啲乜嘢禮物係準備咗俾我哋嘅 BB 啊？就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嘅爸爸。推介翻佢爸爸中意聽嘅歌啦，多啲同佢傾偈啦。阿袁生都會夜晚咧就擺隻手喺度，然後等佢習慣咯，跟住習慣咗呢隻手嘅溫度。有個小禮物，我哋去扮指咗一 set B 嘅由胎教開始嘅組合啦。呢一 set 嘅 BB 玩具咧就有得錄埋爸爸把聲，或者錄埋媽媽把聲。B 喺胎教嘅時候，或者遲啲出嚟玩嘅時候，成日都聽到爸爸媽媽嘅聲。咁當然我哋都希望有更加多嘅時間去陪佢。就咁樣先啦，好啦，遲啲再 update 就再話俾大家聽。 like subscribe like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影片，多謝。